你喺 Facebook 睇到嘅廣告咧，99%都係假嘅。今日我阿 Sam 咧真人出鏡實景拍攝啊，咁同埋咧我哋可以見到真係好多人氣喺度嘅，唔係講笑。我哋而家咧呢一度嘅位置講緊總價已經 total 平咗13萬左右啦，77萬嘅總價，3萬蚊首期，月供嘅話3000零蚊你就可以攞低，而且仲送你全屋家私家電添，非常之靚仔。嗱，就係呢一個咁靚嘅一線湖景房，呢個咧就係 total 咧，而家去到77萬，你就可以攞低嘅一個超筍嘅單位啦。咁每個月月供咧3200蚊左右嘅啫。見到嘅呢度呢間屋見到嘅所有嘢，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嗱，我哋見到呢一個入戶門啦，4係一個電子門鎖，你見唔見到個送字？全屋嘅家私家電同埋飯台、台凳、梳化呢啲嘢，電視機同埋呢啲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嘅。仲有個櫃式嘅空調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洗衣機都係贈送俾你，都展示埋俾你噶啦，真係做到拎包可以入住。每個月如果你唔住前期嘅話咧，你可以出租俾人，你都可以租到3000蚊呢個價，可以冚到呢條數嘅。呢個廚房見到嘅所有嘢，3件套啦，同埋冰箱，仲有呢個熱水器都係送埋俾你嘅。我覺得最難得嘅呢樣嘢就係89平方都可以做到3房2廳2個洗手間。呢度咧就係交付標準俾到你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我哋見到嘅所有嘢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長輩房啦。長輩房我哋見到呢張床係咪同平時嗰啲樣板間有啲唔同咧？因為呢個就係送俾你嘅空調，細節到呢一個窗簾都係送俾你嘅。咁我哋見到嘅衣櫃啦，都係送埋俾你嚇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呢一個第2個洗手間先，亦都非常之闊落，我哋可以做到2個人一齊使用，有分區嘅乾濕分離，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埋呢一個咁樣嘅床，主人房嘅衣櫃亦都好闊落。呢個衣櫃咧，起碼有去到1.7米嘅衣櫃，都係贈送俾你嘅。嗱，前期咧，如果有興趣，呢一度就可以租出去俾人哋收翻租金，冚你嘅月供都冇問題嘅。真係筍到冇朋友，3萬蚊可以攞低，有興趣嘅 PM 我。